我想啲人記住呢個牌子呢個名，係因為件作品，唔係因為我，所以我會改咗個名叫做 Anonymous Made。我開頭係換票嘅，跟住轉咗就想認真起來啦。其實眼見而家香港越嚟越多，咁所以其實我哋係想搞好呢一個行業嘅。想就梗係想香港呢個皮夾行業越嚟越好啦。咁但係你知香港人嘅心態一定係跟潮流嘅。眼見好多而家新開越嚟越多皮夾 workshop， 因為易入行啊。我哋呢個買啲皮買啲工具租個 workshop， 咁你就入咗行噶啦。其實係越嚟越多就越嚟越濫，變咗好多唔知呢樣嘢係乜嘢嘅人，多咗好多機會去接觸呢樣嘢。喂，我未試過皮夾呢樣嘢，我係一張白紙嚟嘅。你去到嗰間 workshop， 人哋話咩俾你，你都全部接收晒。即係你未食過牛肉，我俾個豬扒你我話俾你聽係牛肉，你都信晒嘅。越嚟越多就係有呢個唔好處。亦都加埋香港人嘅心態，佢哋唔識得去尊重呢一個手藝。我哋想帶出一個信息，係話手做嘅唔係好似你哋所講咁條線亂到歪嚟歪斜，其實唔係嘅。手做可以靚過機車嘅。係睇下你有冇心去做呢回事。我唔知你哋覺唔覺，其實日本人無論乜嘢行業都好，即係唔係淨係話做皮，乜嘢行業都好，做得好專嘅。人哋可以壽司足一世，養幾代人，可以煎蛋卷養幾代人。點解人哋可以做得咁專？係因為人哋日本人個思想好唔同我哋香港人嘅思想，人哋識得去尊重呢一樣嘢。細個嗰陣時去旅行，咁同屋企人去咁樣，有得俾你揀咩？冇㗎。咁你去完呢度就去嗰度，去完呢度就去嗰度 ，plan 好晒嘅。聽啲朋友講，去邊度邊度，去邊度邊度。咁但係耐咗，你就會自己去揾好多窿窿罅罅去睇人哋啲小店，即係譬如我好多外國 friend， 即係佢哋嚟到香港，我帶佢哋周圍去，我係唔會帶佢哋去海洋公園嘅，我情願帶佢哋去踎大排檔嘅，越污糟越地道。我覺得咁樣先係一個去旅行體驗一下人哋國家嘅方法。